我已經覺得好多人垂涎我嘅美色啦。我好緊張啊 ！Need more money for 你係個海龍啊！我參選港姐都係為咗呢個 moment。太凍㗎。哇！ OK， 兄弟們，我剛剛在酒店 pack 好東西，我現在去 Rugby Sevens 拍點東西，同我翻一日工啊！大家，Let's go，嚟出發，出發！大家我而家嚟到呢度啦，好似搭緊飛機咁啊！啱啱先坐完國泰嘅航班，而家又嚟到啦。係啊，你好啊！朋友好中意你。係咩？哦，say 個 hi 啊！耶！幫我戴翻個手。好。你哋支持邊一隊㗎？我支持香港啦，梗係。啊，你咧？梗係香港啦。大家，我今日終於完成咗我由細到大嘅夢想啦！仲要有2013年嘅香港小姐頒獎啦，多謝啊！好啦，恭喜晒！你今日嘅打扮係真係相當之出色嘅。你知我係咩啊？2025年香港小姐冠軍。係啊！咁你又係咩啊？我今日就係水療西施。水療西施，哇！大家幾挑人。我哋今日都係一個好靚嘅女人，盛裝打扮嚟到 Rugby Sevens。但係聽講西施係好肥嘅喎。得㗎啦，得㗎啦。係咩？睇嚟你要飲多少少啤酒先喎。2025年嘅西施係比較纖瘦少少嘅。OK， 大家西施同埋香港小姐冠軍。哇！驚啊！而家2025年嘅香港，同埋你好高啊！今日已經好高，你睇下仲要着埋高踭鞋，飛皮。我想問咧，香港小姐點企㗎 ？Grace， 你可唔可以教我？聞緊自己。係啊，我想睇下有冇體味。我 feel 到我聞到都冇喺呢個位。Grace， 你可唔可以教我點樣去係點樣攞？應該點樣企影相？首先咧，我哋拎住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咁樣放喺度啦，跟住就攞起一隻手，跟住就要咁樣抹。哦，咁嘅英女王。同埋要180度咁樣，因為 thank you 大家 ，thank you。我見到有人嘔緊係。太凍。哇！喂，接受唔到啊！我接受唔到啊！點解我轉嘅方法有啲汪明荃嘅感覺？好嬲啊！我唔要再着高踭鞋，我唔要啊！衰人，衰高踭鞋衰啊！好煩嘅啲高踭鞋咧，成日都整到我啲腳真係巢晒，又唔舒服喎腳踭，真係冇用嘅。港姐嚟㗎嘛！大家，我係繼續係2025年香港小姐冠軍 Torina Pitt。我係畢業於呢個牛津學校，全名係牛頭角津立小學。我平時嘅興趣睇書啦，有愛和大家要繼續做嘢先啦。我哋去唔同地方睇下呢度個場先。成成啊，我想問咧，你中意咩類型嘅女仔㗎？不如你形容下我啦。但係你手瓜大啲定我手瓜大啲啊？你可唔可以俾？可能你大隻啲啊！哇！我最近啲男性荷爾蒙好高啊！成成啊，而家冇再打籃球，你忙啲咩啊？睇籃球咯。哦，係啊。係啊。我冇得上場打，咁咪真係要睇咯。你覺得你打得咁叻，你嘅 secret 係乜嘢？我嘅 secret 係 hang off。我笑啫。我嘅 secret 係速度。哦，速度啊！哦，你係速度型嘅男人啊！速度型。大家速度型嘅男人係唔係6秒，係好受歡迎嘅。大家，我而家要 tackle 香港欖球嘅最勁嘅人啊！成哥，好，開始啦！3、2、1，你要衝過嚟㗎喎！咁我要補㗎。嚟，1、2、3。好多肌肉啊！我作為香港小姐，我要出去同啲香港嘅市民見面啊！哇！俾大家睇下，我一行到出嚟咧，我已經覺得好多人垂涎我嘅美色啦！哎呀 ，Ryan Reynolds 啊！哎呀，外國人都垂涎我嘅美色啦！Do you think I'm beautiful? You are so pretty. I've had 2 beers and you look delicious. You sure it's not beer goggles? Oh no, you are that pretty. You are that gorgeous. 哇！呢個啟德場館好壯觀啊！我係香港小姐冠軍。係 Miss Hong Kong, welcome to Cathay。你覺得我係咪美貌與智慧並重 ？You're so gorgeous. You're so beautiful too. You're the best. 你係個海龍啊！呢個梗係㗎啦，我係今年2025年㗎，我係新鮮出爐㗎。恭喜晒！我係陳凱琳都係幾年前㗎啦。你可唔可以扶住我落去啊？好啊，你幫我。You want me to? Yeah. 哎呀！
現啊，做港姐，你隻手好亂啊！啊！喂，呢度好多人垂涎我嘅美色啊！你好靚㗎，啊！哎呀，好挑逗啊！有錢啊！有錢你攞出。有錢啊 OK，take photo。 ！Oh my god！啊 ！Need more money for 哦！香港隊贏緊日本啊！19-14，大家睇下。香港入邊啲欖球員好大隻，好多肌肉啊！大家點解我企喺啲 BB 仔孩子面前呢？因為我作為港姐係小朋友嘅榜樣。Don't you wish your girlfriend is hot like me？ 小朋友開唔開心啊？開心啊 ！Jump！我而家要識啲有錢嘅欖球員啊！我好緊張啊！我參選港姐都係為咗呢個 moment。好靚仔啊！我都去咗手啦！日本人 Deadpool here. He's my hero. Oh, Spider-Man can go away. Get out of here, Spider-Man. Spider-Man can go home. Spider-Man no use. Look at Deadpool. It is Deadpool. 啲人見到 Ryan Reynolds 都好興奮啊！喺我隔離嘅係雪芳，佢係香港最精英嘅女運動員，游水好快㗎。你同我觀眾打個招呼啦。Hello，大家好，我係 Siobhan。我今日係香港小姐，咁你又係香港一個咁出色嘅女運動員，你有啲咩 tips 俾我成為一個運動型嘅女仔啊？因為我除咗美貌與智慧並重之外，我覺得我仲要識運動。如果想做香港小姐，係需要唔單止係美貌、智慧並重，仲要有一個健康嘅人生。就算每日揾15分鐘、半個鐘，即係出去行下咁樣，即係喐下自己嘅身體咯。哦，好啊，多謝你啊！我會每日出去行㗎啦。今日聽完精英運動員嘅精英分享，我會聽雪芳講，今日開始咧過住健康嘅生活。平時咧就食多啲菜。有冇牛肉啊？以後都唔飲啤酒。我要一杯加士伯。唉，大家做香港小姐真係好攰啊！多謝今日大家陪我返工，我好開心。希望你會繼續支持我，代表香港貢獻社會，等我嫁個有錢佬。多謝大家嘅支持，就係咁啦。我哋今日嘅 vlog， 我要去玩啦。Grace 啊，做港姐真係好難啊，好攰啊！